時都係即係去任何嘅地方都係搭車啊咁樣，但係高鐵係真係比想像中真係快咗好多，係起碼要用5個鐘嘅嘢，可能1、2個鐘就搞掂。我平時都會覺得歷史好悶啊，但係睇完嗰出劇之後呢，我就會覺得其實歷史即係冇你想象中咁無趣咯，因為佢用咗一種比較全新嘅方式去演繹佢咯，當中啦都有用一啲科技啊、投影嗰啲去配合一個咁逼真嘅環境同埋氣氛啦，咁我哋啲青少年都可以更加投入嘅。喺行程入邊都有去到我哋中國 B 谷馬欄山，咁入邊就其實有好多 high tech 嘅技術運用咗去 for editing 嗰啲同埋製作影片嘅，咁其實我覺得途中運用嗰啲 AI 係會對有好多幫助，會為我哋以後嘅發展啊都會有一直進步。第一次去到武漢呢個地方啦，可以認識到呢度當地嘅文化啦，佢哋嘅民族啊，跟住呢度嘅地方。高鐵訓練段聽佢哋講解啦，了解到好多喺高鐵入面工作嘅唔同職業啦，我覺得係拓寬咗我對唔同職業嘅想像空間啦，同埋對佢哋真正做緊嘅嘢嘅了解嘅。今次咧嚟到呢一個廣東科技中心啦，咁今日咧就試咗一啲好好玩嘅科技發展項目喎。例如一啲嘅倒車啊、反車，就一啲嘅體驗咁樣咯。其實都好似嘅香港入邊都冇嘗試過嘅，所以今日嚟講都係一個好嘅體驗。我覺得最深刻嘅咧就係見到天河2號嘅真機啦，同埋可以見到祖國嘅高科技發展，真係好榮幸。下次仲有相類似嘅活動，當然會參加，因為我哋本身嚟去旅行咧，未必可以參加到咁多企業嘅簡介，或者行有啲企業嘅展覽廳去參觀嘅，就可以令到我哋真係有一位企業嘅同事帶我哋去逐個展廳去到瀏覽嘅。